直行啦。咁咧，因為我朋友喺隔離就唔可以出聲個噃。佢嘅身份好神秘，我哋又唔可以講。嗱，咁啊，而家介紹下加拿大啲商場，都應有盡有㗎，賣衫啦呢度，賣衫啦。勞力士啊，咪平多拿，啲港女好中意買平多啊，係 Bell 啊 ，Bell 就賣電話嘅。我諗係加拿大嘅專門嘅。咁就呢度係賣體育用品啦，呢間嘢我都唔知點讀喎。平多拿港女們，你中意啦港女。我哋繼續直行，慢慢行下啦。因為咧，我轉頭可能會去其他地方嘅，咁咧我可能唔留喺加拿大一陣，又或者翻倫敦唔係翻英國，咁我都唔知啊。咁我哋香港啲電話公司係唔會喺條街度咁撚樣擺嘅，多數有鋪頭嘅。咁咧呢度係加拿大嘅特色。Levi's 啊，整條褲都好啊，不過好貴啊，唔好搞啊！我都係着翻我啲百零蚊牛仔褲啦。咁係行一路行一路行，有個紅啤啤影俾大家睇先。佢同大家 say hi 啊，紅啤啤紅啤啤。